其實很多人都問我點解由一個銀行家轉為拍電影，再轉為起影視城咧？其實就係講緊我拍葉問第一套電影嘅時候咧，咁我當時去到橫店呢個地方咧，咁我覺得好爆，即係好旺好旺。咁同埋咧就旺到真係 book 地方都好難。咁啲服務咧就難免咧生意好難免會差啲。咁我就覺得咁好揾嘅咩？係咪咧？咁我就研究過，原來其實唔係，國內好多影城，不過成功嘅咧係真係浙江橫店。佢成功嘅地方係咩咧？就係佢真係多元化，適合唔同嘅景。佢有別於其他影城咧，好多時咧就係話為咗某個類型嘅電影，我就去起一個咁嘅影城。咁但係咧，橫店嘅地方就唔同啦。咁另外一樣嘢咧，就係橫店係民企，民企嗰個彈性咧係比較大嘅。咁所以咧就佢會成功嘅。咁我諗，但係佢有個好大嘅弱點就係佢天氣咧就真係唔係太好。夏天咧40多度。天時冷零下，仲係又濕又凍，其實好多人都好辛苦。我喺度拍嘅時候，我都感受到。咁我就諗緊，如果喺南方天氣咁好嘅地方，起多個影視城，係咪會好好咧？咁結果我就翻嚟去做一個研究，我睇咗16間，親自去睇咗16間影城，然後發覺佢哋嘅缺點啊、優點喺邊度。我研究過未來呢20年咧，我諗中國嘅影視市場咧係會好蓬勃，甚至咧肯定係比起而家美國嘅荷里活仲要高嘅。其實我起影城咧有個情意結啦，一來我對於自從我參與咗電影之後，我覺得電影真係好好，可以傳遞好多信息啦。咁我希望能夠將我嘅影視城咧打造成世界級嘅。嗱，而家我哋嘅影視城咧同一般影視城唔同，我哋嘅建築物咧全部係真景實景，鋼筋水泥。我哋唔敢話最大，但肯定係最優質嘅影視城。我希望能夠唔係淨係中國人識，因為而家中國電影界都好多知道我哋影視城啊，連湖南衛視都嚟到我哋去到我哋廣東嘅佛山影視城拍，咁我哋算係有一定嘅知名度。但我希望世界性咧都可以知道。我見到好多所謂功夫片、動作片咧，佢都未曾係完全表達到。譬如我特拍詠春，我要求好高，咁而家好多人都知道詠春係乜嘢，起碼。咁我就希望能夠真實感啲嘅電影或者功夫電影，呢個係我對我拍嘅功夫電影嘅一種期望。所以睇到我拍《葉問一》《葉問二》我參與之外咧，《葉問前傳》啦，《終極一戰》啦，呢啲種種都帶出功夫嘅特色，呢個係我個人嘅理念。第二咧，其實咧大家可能冇睇到嘅，中國嘅電影能夠打出去中國市場、香港市場以外咧，其實係動作電影。你去到好萊澳的電影，如果中國人拍的一定是動作片。你根本如果那個文藝片啊，係根本打不到入荷里活啦。我哋睇過很多片啊，舉個例，《非誠勿擾》啊，或者《讓子彈飛》啊，呢啲電影喺中國人好收得，但喺外埠咧係唔得嘅。你由呢類文藝片，佢本身外國人自己都有，或者嗰啲口味都未啱，但係咧原來動作咧係世界語言嚟嘅。精彩的動作咧，係個個識睇嘅，所以嘅動作片咧係佢有一定嘅存在價值，亦都係我哋東方電影嘅優勝嘅地方。今時今日，外國電影好多都拍動作電影啦，但係佢哋都打唔出我哋嗰個味道，好多時靠特技去取勝。所以咧，我覺得動作電影仍然有一定嘅可為嘅，有一定嘅穩定嘅市場。演員第一件事要捱得，要有耐性。你千祈唔好諗住我一日娛樂圈簽到某間公司。就短期內就要大紅大紫是冇可能。你靚女打得，或者你係好靚仔，又跳得乜都得都好，唔等於你紅。我成日都講跳舞叻喺後面做 dancer 啲叻過你。你話動作好嗰班特技演員動作好過你，所以千祈第一個要有耐性，第二要捱得，要終身學習。咩叫終身學習？譬如我如果養靚，而家中國地大物博，大把靚仔靚女。你要有咩叻個人咧？可能要學下動作啦，學下演技啦，學下唱歌啦，學跳舞。因為而家演員要求全能嘅，好高嘅，不斷增值演技啊咁嚟。好啦，至於你有幕後同樣嘅道理嘅，你演藝學院畢業或者做導演係畢業，一出嚟諗住做導演，我話俾你唔使諗啦。你一定要喺片場從基層做起，可能場記啊、場務啊、助理製片咁樣上。咁嗱，好你睇好多大電影嘅導演咧。佢都係咩咧？
是攝影 助理攝影是攝影出身的，比如劉偉強先生，我很尊敬的好朋友，他都是靠攝影托機出身，很多都是有些編劇出身，助理編劇出身，他們都是基層上，你不要想著我電影是畢業，導演是畢業，你就可以做導演，這個是不行的。這個是我給大家知道，這一行是很有美麗的憧憬，但是他的路是不是你想象中那麼容易走，你遇得走你一定要遇著捱苦，這個是我給年輕一代對電影的、投入的一些心得。我們現在建了一個佛山、國藝影視城，也很開心，就很多大明星，因為我們的景色很漂亮，很多大明星一線，譬如劉德華、甄子丹那些全部都來拍的，原因就是令到我有鼓舞，就是說我的景色真的很受歡迎，很多大導演都來，也很開心是什麼呢，就是由於我們的成功令到廣東省政府都推出一件事，支持佛山市政府推出一個叫做港來烏計劃。港來烏計劃呢，就是佛山市政府會提供很多拍攝電影的現金資助，即是說如果你去我們影視城拍戲 40% 的景在你的電影出現，你會有最高人民幣500萬的獎金現金回贈給你，你將我們的道具服裝都有 40%嗰、那個現金保障。嗱呢一樣嘢咧，我點解咁講？其實好多優惠唔可以詳細，但係好開心就係作為一個香港電影人，起咗個影視城，而能夠令到政府去推出一啲扶持政策。這個政策唔單止受惠香港電影人，其實世界各地嘅電影人，包括馬來西亞嘅電影人，如果佢想去我哋影城拍，其實佢可以享受好多那個叫做現金補助。咁我呢度我係個人有少少自豪，亦都多謝政府啊，同埋各個電影人啊，同業前輩去支持。咁我呢度都衷心多謝佢哋。第一屆馬來西亞國際電影人年展圓滿成功。咁我哋喺今年嘅11月4日至6日，馬來西亞吉隆坡見啦。我係香港嘅導演冼國林。